弟兄姊妹早晨，感謝神由我哋再一次翻嚟一齊敬拜，一齊去思想神嘅説話。咁啊，時間過得好快嚇。我哋上次一個感恩崇拜係喺11月呢個感恩節。我哋嚟緊今年咧會嘗試每三個月啦，即係每季有一次嘅感恩崇拜。咁所以下個禮拜咧就係感恩崇拜喎。我頭先坐喺度嘅時候咧，即係突然間諗我哋教會真係好有福氣喎！因為我哋有好多屬靈嘅長輩喺我哋當中，有長師母啦，有鐘牧師，鐘牧師今日翻咗嚟嚇，我哋好開心。即係我哋有啲屬靈嘅長輩喺我哋當中咧，其實係就好似我哋中國人講家有一老如有一寶，係咪啊？即係當我哋教會有屬靈長輩喺我哋當中咧，我哋屬靈長輩成日都為我哋祈禱喎，即係佢哋喺教會裡面嘅服侍，其實係好重要，特別喺禱告上面服侍，所以我哋即係要為佢哋感恩。咁頭先唱嘅詩歌在我心中有千百萬嘅心聲有數不盡嘅感恩。我等下諗下，哇！真係揀得好啊！呢啲詩歌，下個禮拜就係感恩崇拜跟住就話見證傳揚都一一歸給你喎。下個禮拜我哋就有機會去為主做見證，將一切榮耀嚟歸俾神。仲有一樣嘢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上次11月嘅感恩崇拜咧，即係按我哋呢個 YouTube 嘅點擊率咧係最高喎。好多人咧去睇翻呢個感恩崇拜咧，即係特別咧上次弟兄姊妹嘅反應咧就話即係都即係受到激勵，即係睇到神喺我哋唔同弟兄姊妹身上嘅工作，睇到神嘅榮耀。其實即係唔好睇輕你所講，即係經歷神即係從你嘅生命裏面，我哋能夠睇到神嘅作為。有時亦都成為我哋一個借鏡，即係我可以點樣，即係好似弟兄姊妹咁樣經歷神。咁所以咧，鼓勵弟兄姊妹咧，特別已經儲咗3個月啦，係咪？即係如果呢3個月裏面你有經歷即係點樣去經歷到神嘅恩典我鼓勵你咧，唔好吝嗇，即係去同弟兄姊妹分享。你嘅見證咧，唔好睇輕。有好多時候咧，你嘅見證可能啱啱就神用你嘅見證咧，向你嘅弟兄姊妹説話。俾咗一個答案俾佢嘅喎，我相信大家都有咁嘅體會嘛。有時就係自己可能係一個掙扎，有啲嘅決定唔知點樣做嘅時候，聽到一個弟兄姊妹嘅見證，就覺得即係神透過去，即係俾咗個答案你，向你説話。咁所以係好重要啊。咁所以下個禮拜咧，請大家預備翻嚟，即係去為主嚟去做見證，將榮耀歸俾神。我哋上個禮拜睇創世記因為太長嘅篇幅咧，我哋分開2次嚟睇即係因為我哋整個人類歷史時間都係由神嘅創世開始咁仲記唔記得嗰個創造嘅次序第一日做咗乜嘢神？光係咪啊？第2日咧？第2日咧，上個禮拜我講穹蒼因為點解咧？如果你睇聖經神將嗰個水分為上水即係唔係香港嘅上水有上水同下水，即係水嘅上面，唔應該咁講。水分開咗上面嘅水同埋下面嘅水，而中間咧，神叫嗰個中間叫做咩？叫做天，而叫下面嗰啲水叫做咩？海。咁所以基本上神嘅創造咧，第2日係做咗個穹蒼，因為將水分開上水同下水。咁但係因為神又叫中間呢個空間叫做天，而叫下面嘅水叫做海咧，咁我諗更加容易記咧就係天與海啦，做咗天同埋海。咁第3日咧，嗰側邊個圖咧，其實係俾我哋參考嘅，就係見到一棵樹係嘛？嗰個圖就做咗第3日咧，就神將下面嘅水咧，本嚟個海係咪？佢話將水咧聚埋一齊，
等啲陸地咧露出嚟，旱地露出嚟啊。咁所以第3日咧做咗地，而且地咧就開始有植物啦。OK， 第4日係咩啊？係啦，星星、月亮、太陽係咪啊？光體啊，最主要有2個光體啦，係嘛？就係大嘅管晝，即係管日頭啦嚇，細嗰個管夜晚嚇，仲有其他嘅星體啦嚇。未問大家添。第5日就係做咗鳥同埋魚係咪啊？最後嗰日咧我哋係嘛？即係我哋有份啦，終於就係所有嘅動物同埋人。上個禮拜我話其實有層次嘅喎，即係如果你諗下，上帝一開始做不如即係上帝，你知我哋即係點講啊？即係三位一體嘅神啊！將你話講笑啦嚇，想像下如果天父同聖父同聖子喺度討論我哋創造做咩先好咧？不如做人先啦。你發覺有咩問題？如果做咗人先冇嘢食啦，仲有咧黑掹掹啊，係咪啊？仲有咧嗰啲人搏命喺度游緊水，知唔知道？因為嗰陣時係一大水，咁又好論盡係嘛？不過我哋嘅上帝唔係咁，我哋神係好有計劃、好有層次嘅咁所以係有層次喎。講漏咗，最後第7日咧，神就即係歇咗佢嘅工休息。所以有人話6日創造但係神嘅創造其實個高峰喺第7日，因為我哋仍然係喺第7日，我哋活喺神嘅創造嘅第7日。而去到啟示錄咧，講新天新地，就係第7日真真正正嘅實現因為我哋能夠完完全全享受安息今日點解我哋喺地上當我哋話離開世界，叫做息咗地上嘅勞苦歸入安息嘛？安息主懷係咪？安息呢個主題唔好忽略喎，即係你以為就係安息禮拜先係。喺神嘅創造裏面，最大嘅心意就係叫人去享受安息，享受與神嘅同在。所以點解去到新天新地咧，就完全實現啦？因為我哋面對面與神同在，而且係享受神俾我哋安息。所以即係好多人話創造高峰係人即係你從另一個角度睇，有啲聖經學者就話俾你聽，創造高峰係喺第7日，喺神嘅安息裏面。所以今日如果即係我哋覺得好勞苦擔重擔咧，就因為我哋唔能夠享受到耶穌所講凡勞苦擔重擔嘅，可以到我這裏來，我就俾你有安息。所以神最大嘅心意唔係叫我哋搏命做嘢，而係享受神嘅同在。呢個就係神嘅心意。咁我哋睇翻呢個層次點樣層次啊？頭嗰3日，光、天和海、地同埋即係，其實講緊呢3種嘅可以叫領域啦，或者咁講喺光嘅領域裏面，喺天同埋海嘅領域裏面，同埋喺地喺唔同嘅領域裏面咧，神就喺呢啲領域裏面咧擺咗嗰啲嘅，即係或者叫做咩？叫做存在物即係喺光裏面咧。神用咩去管白晝咧？就揾光體咁乜嘢去充滿呢個天同埋海咧？就係揾鳥同埋魚。最後地咧，用乜嘢東西咧去充滿佢咧？就用動物同人。所以你睇到呢個層次咧，係整整有齊，好有秩序。所以唔好講有時咧就咁睇聖經咧。就搬字過紙即係水過鴨背咧，你就睇到就係咁啫嘛。但係如果你再即係留心去睇下，所以點解我哋有時話睇聖經有3個步驟嘛？最基本上即係第一個叫做閱讀同埋觀察啦嘛。即係閱讀除咗睇到啲字之外咧，就係去揾下觀察下裡面有啲咩關係，有啲咩特別。第二就係叫做解釋係嘛，即係第一個叫 observation 第二個叫 interpretation， 即係去解釋
咁樣有咩意義咧？我有咩可以解釋出嚟嘅咧？最後就係 application 應用係嘛？咁所以今日咧就要針對究竟我哋知道咗之後對我哋有啲咩重要咧嚇？咁上個禮拜咧翻屋企嘅時候，師母喺車問我：你今日講呢個崇拜，唔係講呢個創造咁，究竟我哋學到啲咩咁啊？咁啊發覺咧，原來我哋睇聖經咧，最緊要就係識得問問題，同埋肯去思考啊！所以呢個好重要喎。一陣間再即係進入裏面去講下。去到第7日啊，即係安息啊。頭先講係即係我都接受呢種嘅聖經學者講創造高峰係喺第7日啊。咁所以我哋而家盼望進入第7日，乜應該咁講？完完全全享受第7日神俾我安息，因為我哋而家活喺第7日。不過只可惜咧，人即係我哋呢度睇聖經知啊，人犯罪墮落啊，即係就冇辦法安息到啊，即係唔能夠享受到神起初創造嘅心意。嗱，所以有冇留意咧？如果你有機會睇一啲即係關於信仰嘅書啦嚇。嗱，而家呢個創造叫做 creation 係咪？啊，當我哋話信咗耶穌啊，得到呢個救恩啊，即係有幾個英文字咧，一個叫做 salvation 救恩啊，一個叫 redemption 啊，拯救。但係一個更重要嘅字咧，同呢個創造呢個字咧係掛鈎嘅，就係 recreation 啊，又唔係 recreation 啊，唔係娛樂啊，係 recreation。即係話原來神嘅創造，而家因為人犯罪墮落之後，人唔能夠完完全全享受神嘅創造。神透過救恩咧，讓人恢復翻去翻神起初創造嘅設計嘅心意裏面，所以係再創造。所以喺睇保羅書信講我哋係新造嘅人咧，就係講咩 new creation， 一個新嘅創造。所以你睇翻，其實係好有意思嘅。由神嘅創造到我哋今日認識神，都係要翻去神起初創造最終嘅心意裏面。所以今日好想同大家去睇、去明白神嘅心意喺創造裏面係要點樣。嗱，不過喺回應即係上個禮拜我哋所睇有3個嘅處境，一陣間會翻嚟啊。咁我哋先睇下神造人啦，有一個好重要嘅即係使命俾人啦。嗱，呢度講神係按住佢嘅形象啊，神嘅形象做我哋啊。而其中一個最大嘅特點咧，就係要人去管理神整個嘅創造啊。咁好多人即係過去咧一路都討論咩係神嘅形象咧嚇。嗱，今日咧就同大家去思考下。嗱，呢度即係類似提啦，神係按照佢嘅形象咧做男做女啊，即係話我哋每個人都有神嘅形象。呢個形象係咩意思咧嚇？有一段嘅短片啊，又係嚟自呢個聖經工程啊，介紹俾大家睇下。我睇完再討論下。如果你係生於古時聖經嗰個年代嘅話，你好有可能係活喺一個被國王統治嘅地方。好多呢啲嘅王都宣稱佢自己係神，佢哋甚至會話自己就係神嘅形象。意思係佢哋有權去向人下令點人哋去做嘢。佢哋可以定義乜嘢係好同埋壞，而呢啲王通常都會為自己做一個神像，希伯來文叫做 Tselem， 普遍翻譯成為偶像或者形象。但係以色列就唔同啦，佢哋唔將佢哋嘅君王當係神。事實上，佢哋本來就唔應該去製造任何嘅神像。冇錯啦，呢樣就正正係令到佢哋喺當時文化裏邊別樹一格嘅原因。呢個首先係根源喺以色列嘅信仰裏邊，佢哋認為人唔能夠將創造嘅神矮化成為任何一樣創造物。但係仲有另一個原因，人唔可以為神做任何嘅形象，係因為神已經創造出自己嘅形象。咁佢係幾時做嘅呢？我哋一齊打開聖經第1頁啊！喺呢度我哋第一個見到嘅係神，佢係嗰個有權柄去統領成個創造嘅。佢嘅命令受造物要服從，佢定義乜嘢係好同埋壞，即係話唯獨佢係王。但係出奇地喺神嘅創造工作嘅高峰裏邊，佢做咗人，佢稱佢哋為神嘅形象。咁所以佢賜俾全人類都有權柄去統治。冇錯啦，佢跟住亦都話人要去治理同埋管理全地。
呢個只係屬於少數君王嘅任務。根據聖經嘅記載，其實係神交俾全人類嘅。呢句説話喺嗰個年代係非常之革命性，因為所有人都被呼召去管理同埋參與喺呢個人類計劃入邊。咁即係咩意思呢？我哋應該點樣去管理呢？喺創世記入邊嘅圖畫係耕種、耕田，冇錯啦，就係耕種啦。佢哋透過耕作培育去管理地球，去利用佢本來有嘅潛能嚟帶嚟更多更新嘅事物。即係耕種啲嘢去俾大家食。係啊，但係咁亦都包括去拓展家庭，發展出鄰舍，然後創造社群，喺裏邊人會工作同埋互相照顧，發展經濟，建造城市，之後延伸到其他地方等等。所以管治其實係講緊日常生活裡面嘅工作，同埋去發揮創意。係啊，我哋要發展呢一個世界，呢個係神賜俾人類神聖嘅任務。咁聽落都幾正啊！而人其實都設計咗好多好正嘅嘢出嚟嘅，但係同時間其實我哋都製造咗好多帶嚟苦難同埋不公義嘅嘢出嚟，或者我哋唔應該去話事嘅。聖經係有回應呢一樣嘢嘅。喺創世記入邊，神俾咗人一個選擇，係關於佢點樣去統治。究竟佢哋會為其他人嘅好處而運用佢哋嘅權柄，亦都即係神所定義嘅好，定係佢哋會離棄神，去自己定義好同埋壞，同埋去為自己嘅利益嚟到去行使權柄呢？而喺故事裏面，佢哋選擇自行去對好與壞作出定義。呢個就係聖經對人類處境嘅描繪啦。有時候我哋會做出一啲好正嘅嘢，但係好多時候，即使我哋出發點有幾好都好，我哋嘅行為都係自私，而且造成咗世界上面嘅邪惡。所以我哋係一班唔拖唔水嘅統治者，仲搞到一鑊泡。但係呢個唔係故事嘅終結，聖經繼續講落去，佢話呢一切問題係會有解答嘅，而嗰個解答就出現喺當神透過耶穌去成為人嘅時候，佢俾我哋睇到點樣作為人嚟到去統治。咁係點嘅呢？耶穌嘅統治其實係透過佢甘願成為卑微嘅人，佢去服侍其他人，去唔單止愛佢嘅朋友，仲愛佢嘅敵人添。呢個唔係一般嘅統治喎。唔單止係咁，耶穌佢仲面對咗由我哋一塌糊塗嘅統治所帶嚟嘅邪惡同埋死亡，佢接受咗個後果，我係指佢犧牲咗自己。當新約嘅作者回顧耶穌嘅復活嘅時候，佢哋見到一個為人類所開展嘅全新將來。耶穌係人類嘅新出路。冇錯，所以佢哋稱耶穌為神嘅形象，或者係一個新人。唔單止係咁，佢哋亦都相信耶穌擁有嘅生命同埋能力會去醫治同埋改變我哋，去成為我哋嘅生命同埋能力。聽落真係好吸引啊！咁但係真係點呢？實質上，使徒保羅話，咁就好似人被耶穌親自嘅同在同埋佢嘅靈所充滿，滿有愛、喜樂、平安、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同埋節制。佢話呢個就係神想喺我哋裏邊創造嘅新人啦。神嘅形象喺我哋裏邊被恢復，我哋會令神嘅人類計劃繼續向前邁進。呢個就正正係成本聖經嘅結局。喺被更新嘅世界入邊，神喺佢嘅寶座上邊，佢嘅僕人都圍繞住佢，但係佢哋去統治緊呢個新嘅世界，聯同佢哋嘅醫治者同埋佢哋嘅神耶穌一齊帶領世界邁向新嘅領域。係好，唔知大家能唔能夠咧即係串通翻咧嚇？嗱，因為當聖經去到啟示錄嘅時候咧，話我哋將來要同主耶穌一齊作王，係咪？嗱，呢個就係去翻創世記一開始講，我哋有神嘅形象，神本來就想我哋去管理呢個大地，即係某程度上即係話作王嚇。本來上帝嘅心意就係要我哋喺呢個地上代表去嚟到作王，但可惜人犯罪墮落之後咧，就離開咗神。咁神亦都係透過呢個拯救，去派耶穌嚟咧，成就呢個救恩咧。啊，將來喺新天新地裏面咧，聖經話我哋要同主耶穌一齊作王，就係咁嘅意思啦。啊，即係你如果能夠睇得到，原來神嘅形象咧，即係喺神原始嘅設計創造裏面咧，就要我哋同佢一齊作王。咁當然啦，去到今日我哋喺呢個墮落嘅世界，點樣去實踐去應用咧？嗱，頭先個即係解釋咧，俾咗一個好好嘅出路俾我哋，就係透過服侍。
當然管理即係話我哋神俾我哋嘅家庭、我哋嘅工作、我哋嘅兒女、我哋一切嘅嘢，我哋為神好好去管理好去咧，都係一個應用嚟嘅，都係一個實踐嚟嘅。因為神俾我哋喺我哋生活接觸到嘅嘢，其實我哋有責任好好去處理、去管理好佢。包括管理好我哋一切，無論係時間啊、我哋人際關係啊、我哋嘅錢財，我哋為神去管理好咧，都係實踐緊神俾我哋一個神嘅形象，按佢嘅形象去做我哋，就叫我哋好好去管理。咁但係頭先嗰一個短片，我覺得俾我一個即係啟迪咧，就係耶穌嚟，佢點樣去管治呢個嘅佢嘅徒弟啊、人啊，佢俾咗一個榜樣就係服侍。所以我覺得咧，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即係俾我哋去學習，即係點樣係活出神嘅形象，就係去服侍。除咗好好管理好我哋一切嘅東西之外，好翻嚟問翻上個禮拜，仲大家記唔記得神創造嘅時候嗰陣時有3個嘅處境、3個境況，大家仲記得嘛？有3個問題喎。第一係咩？空虛空虛意思係好混亂。第二咧，混沌就係裡面係乜都冇啊，空洞。仲有第3個問題係咩啊？黑暗係嘛？喺神創世嘅時候有呢3個嘅問題，神就針對呢3個問題做咗啲咩咧？針對黑暗，神話有光係咪？針對空虛，即係個混亂係咩？神叫呢一切有返秩序，各從其類。至於嗰個空洞混沌啦神點樣去處理呢個問題啊？神做咗好多嘢擺喺呢啲嘅領域裏面係嘛？有光體。有鳥、有魚、有動物、有人係嘛？就係叫人生養眾多係嘛？遍滿全地係嘛？咁其實我哋睇完聖經，知道嗰6日發生咩事，咪得個知字啦係咪？咁呢個話咁對我有咩關係咧？神原來針對嗰3個嘅問題做咗啲嘢，對我有啲咩關係啦？今日我希望咧，即係呢個係即係成為一個。即係我哋去睇聖經嘅一個嘅模式咧，就唔好淨係睇到一啲嘅資料，要去問問題，背後對我有啲咩意義咧？喺新約聖經話，直頭同信徒講：你哋就係世上嘅光。原來我哋有呢個使命，有呢個責任咧，喺呢個世界裏面咧做光。因為聖經直接話我哋就係呢個世界嘅光，呢個光係能夠照喺人嘅面前當人見到我哋嘅好行為，見到我哋係一班基督徒、一班愛主嘅人啲人會因為我哋生命咧得到感染被引導我哋去，佢哋被引導，被我哋嘅光咧引導去到神嗰度。所以神即係神嘅創造即係話要有光。對我嚟講就係我哋要喺呢個世界裏面成為嗰個光，能夠指引到人去到耶穌嗰度。嗱，頭先嗰段嘅經文咧係喺翻返轉頭馬太福音第5章呢個耶穌對門徒講你哋係世上嘅光，直接指我哋有呢個嘅身份同埋使命。嗱，喺保羅嘅講法咧，佢話從前我哋係暗昧但係今日喺主裏面係光明。當我哋睇到神嘅創造神話要有光，就驅走黑暗，其實代表咗我哋今日信咗耶穌之後咧，亦都要成為一個光明嘅兒女係咪？所以光明嘅兒女要結呢個所謂嘅果子咧，就係一切嘅良善、公義、誠實。即係原來我哋要追求，我哋要成為即係呢個世界光，我哋要追求一切良善。呢個良善咧，記住咧，就係用神嘅標準、神角度
神睇乜嘢為之好就唔係用我哋角度睇，我哋覺得係好係用神嘅標準。當我哋願意追求神嘅所看為好嘅呢一切咧，我哋願意去做嘅時候咧，呢個我哋會結出一個光明嘅果子咁當然公義啦就係一切神看為對嘅事情啦，係咪？仲有咧就係符合呢個真理啦，要睇英文truth 真理喺邊度嚟啊？我哋認識耶穌就係耶穌話我就係真理啊嘛。但係真理其實係有時可以咁講係好抽象喎。特別今日呢個世代啲人話對你係真，對第二個人未必係真，係咪？真理開始變到係相對化，但係神嘅真理係咪真係相對嘅咧？所以唯有翻返去神嘅話裏面，先係能夠揾到真理所以當我哋話即係要成為呢個世界光嘅時候，我哋要認識神嘅話，認識呢個真理，去追求去活出呢個真理。仲有咧保羅繼續講，我哋要留心行光明嘅事英文就講得話 do what is right。當然呢個 right 咧，亦都係用神嘅標準所以神嘅創造咧，係遠古時候所發生嘅嘢，同我今日好似毫無關係係嘛？其實絕對有關係。神嘅心意就係要光嚟到呢個黑暗裏面。今日你睇唔睇到呢個世界係充滿黑暗？你睇唔睇到我哋基督徒有個使命，有個身份，就係要成為世界嘅光。呢個就係亦都係同上帝嘅創造嘅心意係吻合嘅。上帝要光嚟到呢個黑暗裏面，驅走黑暗。所以今日你願唔願意成為呢個世界，呢個黑暗嘅世界嘅光咧？不過第二講到混沌唔係空虛，講到空虛即係嗰混亂。你有冇睇到而家呢個世界好混亂我上個禮拜睇到一段嘅新聞咧，雖然都唔係好稀奇，不過就即係再一次感覺到呢個世界嗰種混亂。除咗你話有戰爭即係各方面嘅問題我睇嗰段新聞係講咩咧？就佢話有兩對嘅 couple 即係唔知點樣形容佢好總之兩對男女啦。個標題寫住咩？佢哋每晚都交換伴侶，即係邊個係邊個嘅妻子，邊個係邊個丈夫，即係我都分唔到。總之有兩對男女咧，佢就話每晚都喺度交換伴侶。即係我諗我哋活喺一個非常之混亂嘅世界裏面。咩叫各從其類咧？其實代表大家有個界線即係動物界有動物嘅界限鳥天空界即係水大喺海裏面海洋界，大家其實分得好清楚唔會過界嘅係咪？跟住就有男界女界係咪？即係分得好清楚但係你而家睇下呢個世界撈到亂晒㗎嘛，過晒界㗎嘛，係咪？即係你睇唔睇到上帝本來嘅心意係整整有條，各從其類，唔應該過界嘅。但係睇下我哋今日呢個世界過晒界係咪？甚至如果你睇聖經咧，你會發覺係咪真係有咁嘅事發生㗎啦？講到人同埋動物嘅交合我諗都唔係新聞嚟嘅。即係如果講到喺聖經裏面，舊約聖經都有咁嘅記載嘅話，即係幾千年前都已經有咁嘅事發生咧。你可以想象今日日光之下無新事都係咁樣發生緊。即係神擺嘅界限裏面，人就喺度超越晒，過晒界。呢個就違反咗上帝創造嘅心意。所以今日我哋點樣去學習，去明白神嘅心意？羅馬書俾一個提醒我哋行事要端正即係唔好有好多嘢唔好唔好荒宴醉酒，唔好好色邪鬥，唔好爭競嫉妒，唔好去放縱我哋私慾當我哋做呢一切嘢嘅時候，其實我哋就不斷喺度過緊界所以我哋明白神嘅心意，神話各從其類，
即係要有規有矩嘅，即係大家要跟規矩。規矩喺邊度嚟？當然係後來即係經過即係摩西嘅律法啊，經過神嘅啟示，我哋而家喺神嘅話語裏面能夠學得到。所以點解有句説話咧？我諗我都喺度分享過 Bible 呢個字啊，有人寫做咩 ？Basic instruction before leaving earth 嘛，即係當我哋離開世界之前最基本嘅一啲嘅守則去跟從嚇。所以 Bible 呢個字啊 ，basic 啊 B-I-B-L-E 嘛 ，basic instruction before leaving earth 嘛，真係好真嘅喎！即係好多時候神好清楚嘅心意嚇擺晒喺度，但係我哋唔肯跟，我哋用我哋嘅喜好過晒界啊！所以呢個亦都係即係同神嘅原始嘅創造啊，即係違背。所以當我哋明白神嘅心意，原來神嘅心意要我哋即係有規有矩，有界限，各從其類嘅時候，我哋應該按住神嘅創造嚟到去活，嚟到去追求。所以今日如果我哋今日嘅生活咧係亂晒大龍嘅，唔係淨係講你間房亂晒大龍，嗰啲真係比較次要。而如果我哋譬如人際關係，我哋嘅生活，我哋嘅人生嘅優先次序亂晒大龍嘅話，其實呢個就好好俾我哋去調教，我哋要按住神嘅心意，即係有規有矩嚇。好，第三個問題，混沌啊，空虛啊嘛，空洞。其實就係講緊嗱，如果我哋睇過英文字啊 ，fruitfulness， 即係你要 fruitful 或者 fullness。聖經就特別新約聖經咧，有好好嘅教導，我哋點樣能夠結果子啊？嗱，耶穌同佢門徒講：你哋要多結果子啊！我父就因此得榮耀。嗱，當然呢個果子係代表咩果子啊？嚇，你帶人信耶穌啊，傳福音呢個福音嘅果子啊，係咪啊？呢個係最直接噶啦，即係為神去帶人信耶穌啊！呢個就係結出一個福音嘅果子啊！神要我哋咧。嗱，當然你話我搏命為神去生細路都可以係一個應用嚟嘅嚇，即係生養眾多。但係更重要就係你睇到你嘅生命係好似耶穌講，你哋要多結果子啊，要為神去結果子啊。仲有咧，新約聖經又話俾你聽，耶穌話我嚟要叫人得生命，得嘅更豐盛。嗱，所以呢個所謂生養眾多啊，或者呢個遍滿全地。呢個 fruitfulness 唔單止係講緊數量，亦都係講緊個質量。你嘅生命係咪活出一個精彩嘅生命，一個豐盛嘅生命？信咗耶穌之後，除咗你改咗啲壞習慣，係咪淨係咁簡單？你有冇為神去發揮你嘅潛能，去用你嘅恩賜才幹去服侍神，去叫人得到益處，叫神得到榮耀咧？咁所以當我哋願意咁樣做嘅時候咧，你係即係更能夠咁經歷到神俾你一個精彩嘅人生，一個豐盛嘅生命嚇。所以呢個 fullness 就係同神嘅創造嘅心意係吻合嘅。當然仲有一個咧，就係聖靈所結嘅果子係嘛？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你願唔願意順服喺聖靈裏面，讓聖靈喺你生命裏面去結出呢啲嘅果子啊？所以呢個亦都係講緊，即係喺神嘅創造裏面，希望我哋係 fruitfulness， 即係我哋係能夠為神去多結果子，亦都喺我哋生命裏面能夠被聖靈去使用，去結出聖靈所結嘅果子。嗱，所以睇聖經有時咧，唔好淨係睇一個表面嘅資料，我哋要問究竟對我有啲咩意義？我應該點樣去應用、去活出神嘅心意？所以點解我話一切由創世開始？因為神無端端整咗呢個世界出嚟，唔係叫我哋就咁喺裏面吃喝玩樂。神做佢呢個世界，想我哋點樣去活？神嘅心意其實已經啟示咗喺聖經裏面，喺神嘅創造裏面，喺神開始處理嗰3個問題裏面，已經俾咗答案。已經話俾我哋聽應該點樣去活着，咁所以盼望呢個成為我哋一個學習，即係睇聖經唔係淨係睇表面嘅資料，我哋要問
同我有啲咩意義？我應該點樣去回應？點樣去活出嚟？求主幫助我哋，亦都求聖靈開我哋眼睛，向我哋説話，俾我哋今日睇到神創造嘅心意嘅時候，我哋願意按神嘅創造嚟到活着，活一個豐盛嘅生命。好，我哋一齊低頭祈禱。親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當你將你嘅話語啟示嘅時候，你俾我哋有聰明智慧去分辨。又感謝聖靈帶領我哋進入真理，明白聖經。求主讓我哋喺神嘅話語裏面更多能夠去體驗神嘅話語對我哋人生嘅重要，以致我哋嘅人生，我哋一切嘅行事為人都按住神嘅心意嚟到活着。求主恩待我哋，亦都感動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